各位觀眾，大家好。今日咧，大家好，大家好，我哋係有博士，仲有個靚女喎。有博士啊，講靚女啦，係嘛？哇！咁今日咧就博士咧就講緊九運要扮靚啊嘛，係嘛？啱嘅。所以我哋今日咧嚟到尖東一間珠寶店，特登咧就邀請馬小姐，咩叫馬？係馬小姐咧係一個鑽石行業嘅專業人士，你睇下後邊全部都係佢啲證書啊，好緊要嘅。咁今日咧就博士就講鑽石，馬小姐咧就會同我哋講解邊一樣鑽石有乜嘢好處，或者係點樣揀。我哋睇時間做嘢，如果超時嘅，咁我哋就下次啦。咁而家咧，我就交翻個時間俾阿博士先。博士講緊呢個九運啦，扮靚啦。我哋又講鑽石啦。咁鑽石我哋知道，除咗白色嘅鑽石，哇！你睇下閃閃生輝。但係你仲講話有啲其他嘅顏色好喎，咩色好咧？哦，咁啊，講開講，我哋上次係講起九運啊嘛。係。咁九運嘅話咧，咁啊尤其是係旺中女啊嘛，係咪先？係啊，我我哋哋咯喎，係咪啊？係啊，咁你知啦，旺中女，咁我哋梗係要閃閃生光啦。因為咧，如果喺九運入邊咧，佢有啲更加閃嘅嘢幫佢咧，咁佢就會增加佢嘅貴人同埋財運嘅。咁尤其是咧喺鑽石嚟講，因為係閃噶嘛，係嘛？咁就代表咧能夠睇嘢睇得清晰、睇得遠，又有永恆嘅價值就咁解啦。咁你嗰次講緊話要黃鑽啦，咁馬小姐有啲咩黃色嘅鑽石？咦，好似我戴咗隻喎。係啊，係係啊。㗎，黃鑽就等於好似係有金嘅感覺㗎嘛，咁同呢個九運咪有好大嘅關係咯，金黃咁所以變咗呢個係可以反映到出嚟㗎。咁黃鑽係咪會比較少嘅咧？Maggie？其實咧，黃鑽咧都係唔算話好少嘅。如果相對起比市場上啦，鑽石啦，鑽石當然有唔同顏色嘅鑽石嘅，咁我哋會叫做 fancy colour，係啦。咁而鑽石當中咧有常見嘅，我哋見到有白色嘅鑽石啦，而白色嘅鑽石咧，通常嚟講，我哋由 D colour 開始去到2Z colour 都有嘅，係啦。咁而除咗有白色嘅鑽石之外咧，亦都受市場歡迎嘅就粉紅鑽啦，即係而家我哋大家見到嘅係啦。係啦，或者我手上面戴緊嘅都係粉紅鑽，因為始終咧粉紅色咧會俾人感覺一個 warm 嘅感覺啦，同埋粉紅色咧亦都好似係一個愛情嘅象徵嘅顏色嚟嘅喎，係啦。咁當然除咗有粉紅鑽之外咧，亦都有綠色嘅鑽石啊、藍色嘅鑽石啊，同埋黑鑽等等嘅，係啦。咁尤其是粉紅鑽啦，因為喺粉紅鑽嚟講啊，通常咧粉紅鑽就係代表咗桃花啊嘛。咁如果你想增加貴人、增加桃花嘅話咧，咁呢個嘅粉紅鑽當然係幾好嘅，咁亦都好應時應運嘅，因為九運就係講緊係九紫運啊嘛，咁所以咧佢入邊紫色當然粉色係同紫色係類似噶嘛，咁所以一定有幫助嘅。咁我想知啦，嚟緊就母親節啦，咁送俾母親應該送咩色比較好啲咧？咁如果係咁呢個粉鑽就梗係好啦。哇，好有愛心係嘛？冇錯。係。又好適合女性咧，而粉紅色係咪？係啊，所以唔怪得咯，咁多嘅女士客啦，都係中意粉紅鑽喎。所以普遍嚟講咧，粉紅鑽石咧喺市場上嘅一般嘅我哋叫 fancy colour 嘅顏色咧，係特別受歡迎。唔知係咪因為咧，大家都暗地裏都知道，原來咧可以旺到桃花嘅咁樣咯。啱嘅。咁其實多唔多人喺母親節買鑽石送俾媽咪嘅咧？嗱，根據我過往經驗咧，係多嘅，係啦。鑽石咧，因為點解咧有恒久遠啦，同埋鑽石咧，其實因為佢得嚟真係不易嘅，點解咁大個價值咧？因為一粒鑽石咧形成咧，大概差唔多成30億年先形成一粒鑽石，仲要喺個地幔嘅位置，即係地球嘅核心嘅中間嘅位置嗰度，先至形成到一粒鑽石，再經過高溫高壓。再經過火山爆發去到地表，近住地殼，經過人類發掘去咧，先至揾到粒鑽石嘅原晶體。所以會經過人類嘅打磨方面，所以加埋設計啦，
加埋師傅嘅工藝啦，就先至係完成一粒鑽石，但係我哋嘅手上面嘅珠寶啦，所以每一件首飾咧得來係不易㗎，同埋粒粒皆辛苦喎。係啊，係㗎，同埋一樣嘢啦，嘅鑽石就好似人生裏面當中好經過好多嘅經歷啦，好多個體會啊，好人生嘅經歷啦，打磨成好似一粒鑽石。鑽石本身咧未經過雕琢嘅時候咧，其實好似一粒冰糖咁樣樣㗎。當經過打磨嘅話咧，就變為一個閃閃生輝嘅鑽石啦。所以每粒鑽石係得來不易㗎。哦，咁個價錢會唔會係好貴咧？嗱，比方如果我哋出嚟做嘢嘅，咁買一粒鑽石俾阿媽，咁可能都負擔得起啦。係。咁但係如果我係一個學生，咁我又想買俾阿媽，咁細細地都好啦，一個心意，咁做唔做到嘅咧？嗱，其實咁講啦，我成日覺得首飾或者珠寶首飾咧，嗰個意義咧並唔係話佢嗰個貨品平與貴，最緊要咧個初心係想送一份咩禮物俾媽咪嘅，我會記得。咁當然亦都因自己嘅 budget 預算去揾更加適合嘅珠寶首飾，哪怕佢係白鑽啦或者係粉紅鑽都好。當然相對嚟講咧，粉紅鑽價錢上咧亦都係會比較高啲，因為佢罕有性啦、獨特性啦，所以佢價錢一定會係貴啲。所以我哋可以揾一啲嘅入場版嘅，又或者話細粒啲嘅鑽石咁樣樣咯，可以係，都可以負擔得到嘅嚇。因為我好多時咧都幫啲客人啦咁樣，咁我都根據個 budget 預算，咁而我喺佢 budget 預算當中咧揾最好嘅珠寶首飾俾佢哋，哪怕佢係白鑽或者粉紅鑽，我哋都可以做得到嘅。咁阿博士，我又想問下啦。咁除咗粉紅鑽同黃鑽之外咧，仲有乜嘢鑽石？咩色嘅鑽石係比較旺？嗱，你頭先話啦，粉紅鑽就旺人緣啦。咁有啲咩係可以旺事業嘅咧？哦，咁如果你講緊係要旺事業嘅話，咁喺中女嚟講，頭講緊嗰幾隻色都已經係 O K 㗎啦。咁你白鑽又得，黃鑽又得，或者係粉鑽又得，係咪啊？咁當然咧喺呢個時間頭講咗啊，粉鑽因為係合時合運啊嘛，所以呢個鑽就當然係最好可以旺到事業㗎啦。但係粉鑽都有好多種㗎喎，我除咗粉紅，有冇粉藍嘅咧？有㗎。咁粉藍？頭先我講過啦，我哋唔係用粉藍去形容嘅。咁有時候鑽石咧，我頭先講過啦，有白鑽、黃鑽、粉鑽、綠色嘅鑽石，甚至乎係藍色嘅鑽石，我哋都有嘅。當然藍色嘅鑽石咧，都係更加喺市場上咧個稀有度咧，亦都更加係珍貴嘅，都會係啦。咁藍色有冇特別旺我哋啲乜嘢咧？如果係咁講？哦，咁當然咧喺而家入運嚟講，始終都係講緊九子運啊嘛，係咪先？咁九子運嚟講就一定係佢會係出嚟多啲嘅。如果講運嗰度帶個運出嚟嘅話，咁暫時咧就呢個嘅藍鑽咧就未到運，咁所以咧我就覺得雖然佢價值連城，咁運嚟講梗係跟而家嘅運，粉紅鑽梗係好啲啦，跟住咧就係黃鑽啦，即係咁。即係粉鑽行先，然後先到黃鑽。係啦，冇錯。即係入門就一定係白鑽，係咪咁啊？咁有大有細㗎嘛。呢啲都有大有細嘅，真係好嘢啊！博士。都係㗎，因為咧鑽石咧，我哋點樣去評價個鑽石個價值咧？咁通常我哋講話4C 評級嘅喎。咁4C 評級當中咧，第一個就我哋以個顏色啦，因為白鑽當中咧有啲係無色嘅鑽石，去到帶黃色嘅鑽石都有，即係黃色嘅顏色嘅鑽石，即係我哋所講嘅高色啊，甚至乎係低色嘅鑽石咁樣樣咯，係啦。咁第一個係個 C 啦，就 colour。色，第二個色咧就個淨度啦，個淨度咧即係話齋鑽石入邊嘅內含物多與少，因為咧同佢一齊形成嘅咧，佢嘅礦原晶體由個碳原子形成咗，周圍都有唔同嘅礦物同佢一齊同根生形成嘅，係啦。咁當然每粒鑽石咧有個獨特性，入邊嘅原晶體咧係啦，嗰個礦物咧多與少咧都同根據翻每粒鑽石都係獨一無二嘅，係啦，有啲多啲，有啲喺唔同嘅位置咁樣樣咯。係啦，咁另一個咧就係我哋嘅車工啦，車工都好重要㗎，因為咧粒鑽石閃唔閃咧，同佢個切割咧相關嘅。如果靚嘅車工咧，佢個光線打落去鑽石嗰度咧，就會做翻個全內反射，令到粒鑽石係好閃爍。
如果唔靚嘅車工嘅話咧，啲光線入咗去之後咧，係側邊就流走咗啦。所以個車工都係重要。當然另一個色亦都好重要啦。鑽石大與細個 size 咯，因為當然啦，如果我哋個鑽石去到1卡、2卡，甚至乎係3卡，或者去到10卡個，完全個價值就不一樣嘅啦。咁所以咧，鑽石衡量嘅話咧，除咗鑽石大與細之外咧，跟住翻頭先我所講嘅嗰幾樣個項目，嗰4 C 咧，就係評價粒鑽石個價值嘅啦。咁佢咪好似啲名錶咁可以保值會升值嘅咧？會㗎，因為你諗下以前嘅可能媽媽啊嗰個年代所買嘅鑽石咧，或者婆婆當年所買嘅鑽石，同而家嘅鑽石價錢已經係不一樣㗎啦。因為頭先我都講過，一粒鑽石形成咧係得來不易，係經過好多個地球，其實係一個地球資源咯。我自己覺得係經過係啦咁耐歷史嘅變化形成，再經過去到火山爆發，先將個鑽石嘅原色體去到地表，再經過人類去開礦啊各方面，所以點解會咁得來不易就係咁解啦。哦，咁如果係嘅話，好似你頭先咁講啊，之前阿嫲嘅年代係咁嘅鑽石，嗯，咁當然佢哋嘅商工就唔係好似而家嘅商工啦。咁你哋有冇啲服務係可以同佢重新翻新過，令佢符合翻而家嘅潮流嘅咧？哦，會嘅，其實咧我都做好多㗎，你講得啱啊！因為咧我自己咧，因為我自己係一個珠寶設計師啦，咁我都好中意珠寶。而珠寶咧，頭先我講過，佢背後嘅意義咧就好多有啲紀念性嚇，好多時亦都有個表徵嘅。咁我都做好多啲客人咧，係阿媽阿嫲嗰年代啲復古款式，或者太過舊啦。咁好多時候咧，我會將啲客人嘅舊有嘅款式咧，我就拆咗佢啲鑽石出嚟。因為嗰啲所有嘅石料咧，都係對嚟講係好珍而重之，因為可能係媽咪送，或者係嫲嫲啊、阿婆啊，或者奶奶送嗰啲。然後跟住咧，我就拆咗啲石之後，重新幫佢設計過，重新設計過適合客人心儀嘅款式。咁第一又可以唔使擺喺櫃桶底啦，係咪啊？第二咧，將佢活化翻，戴翻喺手上，見到咧嗰個紀念意義喺度咯。哦，咁幾好喎！呢個做法可以唔使好似你話咁。唔啱款帶出嚟嘅好唔襯啊！咁我可以復活翻佢，令佢重新賦予生命喎。係啊，最緊要就係嗰個承傳啦，嗰種紀念意義係最珍貴。我都想問下啦，頭我哋既然講開粉鑽啊咁咧，係咪？咁粉鑽佢入邊嘅顏色咧，即係我都唔係好識啦，佢係咪有唔同嘅深淺度嘅顏色嘅？會嘅。又有因為咁而影響佢價值嘅？會㗎，係㗎。當然啦，喺我哋 GIA 評級裏面咧，亦都有唔同嘅顏色。當然咧，越淺色嘅粉紅鑽咧，相對嚟講價錢係越平嘅。如果嗰個粉紅色個鑽石咧，個顏色比較濃度比較高啲嘅話咧，相對嚟講價錢會貴啲嘅。同埋咧，我都想講少少，點解粉紅鑽會咁貴嘅咧？因為個罕有度啦，係啦，因為鑽石咧，其實出產粉紅鑽嘅地方個礦嘅地方咧，唔係好多嘅啫，係啦，係多數嚟講喺澳大利亞啦，嗰個阿蓋爾礦係啦，淨係呢個礦比較出產多粉紅鑽，同埋咧加上喺2020年咧，已經個礦咧係封咗噶啦，即係話齋已經冇乜係粉紅鑽嘅原跡係出產到，所以變咗咧好多時都係噶啦，物以罕為貴，所以點解粉紅鑽咁大個價值咧就係咁解啦。阿博士啊，我頭先聽到 Maggie 講咧，佢話咧鑽石咧有分好多等級啊、品質啊咁。鑽石唔同嘅品質等級對個運程有冇影響嘅咧？係咪話好啲嘅品質就會好啲嘅咧？哦，咁呢個當然有影響啦。咁你係表示好簡單頭講，你個粉紅度係越嚟越深嘅，係嘛？咁啊越嚟越紅嘅，咁啊梗係越嚟越接近嗰個九運啊嘛，係嘛？咁啊會對嗰個嘅帶咗嗰個嘅中女嚟講咧更有幫助咯，梗係。嗱，咁我都可問一句啦。咁紅寶石又點計咧？紅寶石都係好㗎，不過紅寶石咧就唔係鑽石。哦，紅寶石唔屬於鑽石。唔屬於鑽石，係冇錯。咁係咪一定要鑽石先有用咧？寶石有冇用咧？哦，咁樣，咁你因為而家講緊鑽石啊嘛，係咪？咁你當然咧，鑽石嘅價值肯定係同紅寶石係好唔同嘅。即係你話如果咁講嘅時候，咁我哋要講運氣嗰啲都要全個人嘅運嚟到睇㗎，係咪？咁你全個運嘅人嚟睇，你都可以着件紅色嘅衫啊，或者粉紅色嘅呔啊，係咪都可以增運㗎嘛？
但係當你有到一粒鑽石嘅話咧，咁對呢個中女嚟講更加係好運㗎嘛。尤其是越大粒，梗係唔使講啦，越矜貴啊，殘晒眼嘅。係啊，殘晒眼係啊，你睇下呢度呢啲都好殘眼㗎，真係。係啊，我好多客人咧中意鑽石咧，就係中意嗰種閃爍度啦，係啊睇嚟閃閃 bling bling 咁樣，遠遠望到啊，好似盞 LED 燈咁樣，係咯。嗯哼。咁我又想問咗一樣嘢啦，因為鑽石始終唔係一個普通嘅價錢可以買到嘅嘢嚟嘅。咁個客咧會唔會係買完好快脆又會再買咧？有乜嘢吸引佢可以買完再買咧？咁係嘛？呢個喺即係如果喺中意程度嚟講，我係會中意咗佢啲乜嘢，我會係一路都追住佢。啊！我今次覺得呢隻好啊，我今次又覺得哇呢款又閃啲啊咁同佢哋會基於乜嘢去買呢一啲咁嘅，我哋可唔可以叫佢做奢侈品啊？咁珠寶首飾咧，同鐘錶一樣咧，其實同汽車一樣咧，都可以列為奢侈品咁樣樣嘅，會係。咁至於話啊，點解啲客人點樣可以係會買完或者嗰段時候會買咧咁樣樣？咁其實咧，我都頭先都講過咧，就係珠寶首飾咧有同獨特嘅意義嘅表徵嘅。譬如咧，男士咧買鑽石戒指，可能佢係想同女朋友求婚。係啦，又或者嚟緊嘅母親節喎，咁一啲嘅仔女咧想表達自己嘅心意啦，咁又想將一個佢覺得係好珍惜，係好代表到佢嗰種孝心嘅，代表感謝媽咪嘅，咁又都會揀一件珠寶首飾，係啦，又或者咧就係嚟緊嘅，我有好多客人咧都係㗎，做一啲嫁妝啦，係啦，咁送俾未來新抱啊，或者係送俾女女嘅嫁妝咧，咁亦都會選擇珠寶首飾，覺得珍而重之。第一有容易收藏啦，第二都可以將佢一代去承傳落去，係啦。咁基於好多嘅原因啦，唔同客人嘅要求啊，或者佢心儀嗰樣嘢係想有咩嘅對佢嚟講，呢件珠寶送俾對方嘅價值意義係啲乜嘢嘢咯？係啦，咁樣樣。啊，又學多咗嘢喎！原來潮流轉變咗咯喎，唔係再送龍鳳竹嘅，係嘛？龍鳳鈪係龍鳳鈪，係。你嗰出係講玉竹啊，玉鈪啊。哎呀，導演你唔好咁啦，文化少啊嘛，人哋，係你真係啊，俾你。唔係喎，你講得啱嘅喎，你頭先係講啱咗嘅喎。阿博士，我想問一問啦，嗱，我比較貪錢啲嘅，有人講話鑽石係咪可以招財㗎？可以㗎，因為鑽石咧佢有光芒啊嘛，咁所以光芒意思即係話咧，你能夠睇得更加遠，咁亦都表示自己能夠閃耀，咁所以肯定係招財嘅。哦，咁就話如果我有戴鑽石，着件衫閃靈靈，行入馬場，贏嘅機會都好高喎，係咪咁講咧？高，你又可以招好多貴人咧，係嘛？豔羨嘅目光咧，係嘛？咁呢個都係啊，即係潮流嘅轉變啊！依家可以多咗樣嘢選擇珠寶代替金飾。係嘛？當然係嘅，當然我又唔可以講話完全代表一晒啦，始終足金都係一啲中國人嘅傳統啦。係，但係多咗個選擇。咁多個選擇咧，其實都係嘅。我喺呢10幾年啦，咁亦都見證住好多媽媽係啦，或者係奶奶啦咁樣嚇，好多或者有啲朋友啦、親戚啊，都選擇想送鑽石。或者一條鑽石手鏈啊、耳環啊、頸鏈啦，作為一個嫁妝咁樣嘅，係啦。有啲女女咧都講話：阿媽咪啊，我唔會帶個龍鳳鈪出街嘅喎。係啦，咁但我一路如果送咗俾我之後咧，我就擺咗喺櫃桶啦。咁所以點解佢哋想平時都可以戴得到就咁解？都有啊，你咁樣係咯，即係我又有個你咁樣講，我又有個諗法。等我個孫女18歲咧，過嚟買隻戒指仔俾佢威威咁樣。你點知買隻戒指仔啊？戒指仔㗎咋？嗰啲戒指仔咧就咁樣要離遠睇嘅，唔使我咁擺近睇㗎。導演話佢戒指仔個仔個意思一定要係2卡以上。啊，咁係，細就細啲啊，戴住先啦。仔個定義啦，係啦。我話真係呢一個係啊，真係構思咗。等我諗下，個孫女18歲嗰陣時。
買個禮物俾佢成人禮啊嘛，係嘛？係啊。係啊，博士你個仔成人未啊？你使唔使買翻隻啊？都差唔多要諗下嘅喎，佢要係嘛？佢要諗啊！佢要諗啊，唔係你要諗啊！佢即刻話送俾女朋友喎。爹哋，咁我就要帶多啲鑽石，招啲財運，咁係咪你支持我先？佢又可以首先嚟講就係因為而家近住母親節啊嘛，首先要孝敬母親啦，唔俾講。啱嘅。係跟住再孝敬父親係咪？孝敬埋太太。係啦。哇！喺等兒童節咪等出年。係喎，有冇人送父親節送呢個咧？有冇考慮下呢個咧？父親節都可以送嘅喎。孝順冇計較嘅。有冇支持有冇都有嘅。有啲客人咧專登咧做一個鑽石戒指送俾爸爸嘅。哦，好有心。有㗎，我哋有啲客咧真係㗎，佢哋買咗粒鑽石，因為有時候咧爸爸都要靚靚㗎嘛，係咪啊？咁所以咧佢都會揾個設計啦，我哋公司設計做一個男裝嘅首飾，係啦，男裝嘅戒指咁咪送俾爸爸咯，係啦。呢個都幾好。我哋今日講戒指、講鑽石咧就差唔多啦，講到呢度啦個九運。咁之後我哋可能仲有啲嘢要請教下 Maggie 嘅。咁我哋有機會下次再見。我哋多謝 Maggie 先，好冇？冇住。咁啲鑽石咁靚，睇鑽石先。擺上個鏡頭睇睇。哇！真係好靚。嗱，呢個黃鑽啊，記得啊。係喎。呢個黃鑽咯，喂，小心啊！冇事，揼爛架機都唔好揼爛啲鑽石啊！鑽石好硬嘅，鑽石硬度係最硬嘅，好硬嘅鑽石啊，冇事嘅 ，OK 嘅，OK。好，唔該晒導演，唔該晒 Maggie，好，仲有唔該我哋個現場觀眾同我哋影相，大家好有緣分走在一起 ，OK， 大家母親節快樂，好，母親節快樂。